Hello，歡迎嚟到女兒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脆炸吉列雞扒，容易整又好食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今日呢就係整吉列雞扒啦。材料呢就唔係多，但係步驟比較多啲，所以呢呢個呢牛油粟米呢，我就整咗另外一條片，就之前上，如果你未睇呢，就喺右上角你可以點擊翻嗱，跟住呢個番茄仔啦，跟住有雞啦，跟住有椰菜，跟住有呢個中筋麵粉啦、麵包糠啦同蛋。咁我呢就不嬲呢，如果整呢個炸雞排又好，炸豬排又好咧，呢個吉列豬排我就用日式做法嘅，跟住過三關。咁一陣係俾你睇。首先呢，個雞髀肉啦，我就要落少少鹽，去調少少味嘅，因為你唔可以完全冇味。雖然你之後有點醬啊，個吉列豬排醬啊，或者係個炸豬排咧本身都好香，好好味，但係你個雞一定要有少少調味嘅，就所以我落咗咧一茶匙嘅鹽啫，就唔使多，因為你落太多調味料咧，一陣咧你第一塊係冇事啊，你之後咧嗰啲因為嗰啲調味料一路沾到啲麵粉啊、蛋啊嗰啲，最尾嗰幾塊咧會越嚟越鹹噶，因為啲調味料喺晒啲麵粉啊嗰啲咁嘅入面，咁我就盡量就落少少鹽啦。麵粉咧就如果你唔想嘥咧，你可以落一杯先嘅，但係我就因為容易落兩杯咧就容易啲整，咁就我就落咗麵包糠都係，我建議一次2-3杯就夠啦，因為你落晒太多咧，你一陣用唔晒咧，全部掂個生肉咧，全部都要抌噶，咁就嘥嘅啫。中間呢個就蛋落4-5隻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視乎雞髀肉啦，好似今次咁，其實我個雞髀肉我整到最尾咧，其實我覺得4隻蛋都夠。不過因為拍片俾你睇，咁我就5隻6隻咁樣就擺多少少落去，但係其實咧，以我呢個份量嘅個 size 嘅雞髀咧，4隻蛋咧都應該冇問題嘅嚇。所以擺多咗，到最尾又係嘥咗，就浪費咗少少。所以盡量咧就唔使落咁多嘅，一次落，譬如夠用唔夠再加冇問題嘅，唔會影響你炸出嚟嘅效果㗎。點解我叫過三關？因為先點麵粉，再打雞蛋，跟住就麵包糠，所以我就叫做過三關。咁隨你啦，但係咧就一定要係麵粉先，跟住咧唔可以有多餘嘅麵粉，盡量有多嘅咧就搖一搖佢就整走佢，跟住就飲蛋。飲蛋就係成隻雞髀肉咧就飲滿晒，就唔好有流，盡量就成隻雞都有蛋嘅。跟住最尾就麵包糠又係灑滿佢。整好之後，你見唔見到我左上角嗰度咧係擺咗已經有廚房紙擺喺度。整好咗之後咧就擺喺嗰度，由佢靜止20到30秒啦。原因就係因為你啱啱飲咁多樣嘢上個雞度，佢未黐得實㗎，你要俾少少時間佢靜止。若果唔係，你即刻抌落去炸嗰陣時咧，佢可能會甩出嚟嘅。咁你變到有啲有炸粉，有啲冇炸粉。咁一來唔靚，二來咧炸出嚟咧冇嗰啲咧可能會 overcook 㗎，即係過熟㗎。咁就比較唔好。咁你等嘅時候咪整下一塊。我通常咧就每次2塊，咁啱啱好啊。整到第二塊，咁你第一塊抌落去炸嗰陣時，你第二塊喺度靜止，咁啱啊。跟住你一路咁樣步驟，咁你譬如炸到第二塊落去炸，等緊嗰陣時，你又整緊第3、第4塊，咁樣如此類推咁就會比較好啲。咁油咧，你準備嗰陣時咧就用中細火。我哋今次唔係要炸大炸，因為你咁樣咧，佢外面係好快熟啊，跟住好快燶添啊，但係中間仲係生嘅，所以咧就用中細火慢慢炸，唔使驚佢食油噶，因為我哋要炸第二次嘅。
首先中細火就擺落去炸。嗱，炸之後咧就每一面3分鐘。嗱，呢一面炸完3分鐘就反另外一邊，跟住咧就再炸3到4分鐘。咁啲雞肉一定熟㗎啦。咁之後咧第二面炸完3-4分鐘之後咧，就反翻轉頭再炸20-30秒。咁之後咧，應該兩邊嗰個咧雞肉咧出面嘅脆皮都係炸到金黃色㗎，好靚㗎啦嚇。咁炸完之後咧，你就見到一陣啦，我就會有廚房紙係就係啦，擺喺廚房紙度由佢加啲油。同埋咧就係等啦，因為等你炸埋其他嗰啲之後咧，就要較翻大火個油，等啲油好滾啦，就全部雞抌晒落去，即係慢慢擺啦，就唔好整爛嗰個出面個皮啊，就炸20到30秒，咁咧就拎翻上嚟炸第二次之後咧，就逼翻佢之前嗰啲油啊，因為你話晒都浸咗喺入面差唔多成6-7分鐘就比較油嘅。但係如果你一較大火炸第二次咧，佢就會逼翻佢啲油出嚟咧，咁就會食落去又脆，外皮又脆，但係就唔油膩嗱。同埋最緊要就係你拎嗰個雞出嚟嗰陣時，千祈唔好熄火。尤其是炸第二次，如果你一熄火先拎出嚟咧，啲雞咧會食晒啲油，食翻落去仲油過第一次㗎。所以你炸第二次翻炸嗰陣時咧，你一定唔可以熄火。你攞出嚟嗰陣時，呢個好緊要嘅呢個步驟嚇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就準備啲側邊嗰啲伴碟啦。咁好似椰菜花我就切絲。咁要1/4個夠㗎啦，咁切絲，跟住有啲番茄仔啊，咁你就切對半又得，跟住好似嗰個牛油粟米咁，你又擺啲落去整靚佢。咁其實咁樣再加碗白飯咧，咁一餐有菜有肉就大人細路仔都中意食，因為你落嗰個醬咧，甜甜酸酸咧，小朋友都中意嘅。咁如果你話呢個沙律就咁食寡寡地，我中意點咧就點嗰個卡蘇凍嗰個醬嘅。但係咧，如果話沙律唔想，咁你可以落啲沙律醬，或者係落啲mayonnaise 落去都得。隨你嘅啫，嗰度你落咩醬或者你落唔落都冇問題。啲伴碟咧，你想多啲少啲咧，就真係隨你嘅啫，你唔使跟到好似我一樣。譬如我小朋友中意食咧牛肉粟米多啲，我就擺多啲嘅。跟住切雞咧，你而家就可以切一嚿嚿，你會聽到咧係插聲係好脆㗎，切落去嗰陣時。因為我整嗰陣小朋友已經肚餓啦，係咁喺我側邊講嘢，所以我錄唔到一個俾你聽，又冇佢哋喺度叫嘅聲，所以咧就今次就唔好意思。但係你咧就會見到啦，好脆嘅佢入面，同埋熟晒㗎啦。你擺落個碟度，跟住淋啲吉列豬扒醬啊，或者吉列雞扒醬，佢有一隻醬嘅，咁你就可以攞嚟點啦。檸檬咧就擠少少上去咧，先嚟食咧就仲好味。你會見到我切檸檬咧，切咗中間嗰個梗㗎，咁樣切咗中間嗰度之後咧，你擠檸檬嗰陣時咧就容易切好多㗎。跟住咧我用呢隻咧就叫通卡蘇 sauce。咁呢隻醬咧，你喺香港又好，外地又好咧，或者係美國加拿大，應該好容易就買到啦。日本超市有啦，有普通超級市場應該都會有嘅呢種醬。咁就淋埋呢啲炸扒。呢個沙律醬咧就係mayonnaise，我就用日本呢隻嘅。咁你中意用其他又得，或者你唔落都得嘅。就係咁簡單，我煮到你都煮到日式吉列雞扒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咧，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